爺爺，聽日學放假，我同家姐上去野餐啊！係啊，爸爸媽媽冇時間，爺爺可唔可以帶我哋去啊？你哋阿爺啊，雖然呢就冇講到出口，但係呢我都知佢好樂意同你哋出去玩嘅。係啊，爺爺最錫你哋兩個啦。唔止你哋，爺爺係錫晒我哋成家人噶。係啊，我哋都好鍾意爺爺。其實白衣公啊，後生嗰陣時都唔係咁嘅，佢成日發脾氣，又嚴，要求又高。不過有一日真係唔知點解，佢突然間成個人變晒咁嘅。係啊，我都記得啊。嗰陣我見到爸爸改變咗，覺得好開心。但係到而家都唔知點解佢會突然改變噶。爸爸，你真係我成績表啊95分，點解唔係100分啊？其實佢已經好努力啦，95分都唔差啦。就係你啊，成日中佢。你知唔知道出面世界競爭幾大啊？唔考第一，將來就冇出息噶啦。老公，阿仔需要你支持佢啊！成日淨係識得玩吉他，玩音樂就會有出息噶啦咩？我已經好努力咁樣讀書，但係爸爸永遠只係睇我做唔到嘅地方，我唔知點樣先至可以令佢滿意啊！有時我真係好想佢可以讚我做得好啊，但係佢好似永遠都唔會咁樣做咯。夜晚，爺爺瞓喺床上，突然聽到聲音。馬里，你唔係過咗身幾年噶啦咩？我嘅好朋友，點解你會喺度噶？豆國，我嚟警告你，因為我以前對屋企人好嚴，又亂發脾氣，唔理佢哋感受，死咗之後就要被圈圈綁住啦。你死咗都會同我一樣噶啦。唔好啊！我可以點做啊？今晚你會見到3個鬼魂，聽佢哋講嘢，唔聽你就會比我仲慘啊！瑪麗消失冇耐，爺爺見到第一個鬼魂啦。你就係馬里講嗰3個鬼魂其中一個？係，嚟啦，豆哥，我帶你返去以前啦。仔，爸爸最愛你噶啦。睇下，阿仔睇緊你啊！仔，爸爸希望你會開心成長。你仲記唔記得嗰陣你幾錫佢啊？但呢，隨住之後呢，期望越嚟越大，越嚟越高嘅時候，最後都變成咗壓力啦。唔好再俾我睇啊！我好後悔啊！我唔想再睇啊！爺爺醒咗，見到自己返咗自己間房，於是你係第2個鬼魂？係啊，我嚟係要俾你睇下，你個仔呢家係幾咁希望得到你嘅愛錫同埋認同嘅機會啊！呢度係阿仔間房？係，不過佢見唔到我哋㗎。我都係想同爸爸傾偈，佢就鬧我。
我唔敢講我鍾意音樂，因為爸爸會鬧我冇出息。我唔敢講我嘅夢想，因為佢會話我唔實際。我淨係想佢聽我講一次，唔好即刻否定我。我唔係唔努力，我只係想佢睇下我真正嘅樣啊！我俾你睇埋其他情景，你要望清楚，呢一啲都係你造成噶。老師，爸爸唔滿意我成績，我好大壓力啊！我可以點做啊？你成績已經好好噶啦喎，你阿爸仲唔滿意？如果我考好啲，爸爸就唔會發脾氣，唔會鬧媽媽。我唔係為咗自己讀書，我係為咗唔想爸爸發脾氣。有時我唔知道我自己讀書為咗啲咩，只係想屋企可以安靜啲，媽媽冇再俾爸爸鬧。爸爸，我同學話畢業後想做廚師，佢好有理想啊！唔讀大學去做廚房，冇志氣啊！你覺得佢有理想，唔准再同佢玩啊！我同同學傾理想，佢哋爸爸都會支持佢哋，但係我講出嚟，爸爸就話我冇志氣。我唔係學壞，我淨係想揾到自己中意做嘅嘢。點解我講嘢都唔可以被聽見啊？佢唔需要你嘅訓導，而係需要你嘅關愛啊！原來我一直逼到阿仔咁大壓力噶。好啦，第3個鬼魂到啦，要醒定啲啊！第3隻鬼魂帶咗爺爺去墓地。第3個鬼魂，呢度係墓地，你帶我嚟做乜嘢啊？呢度係未來，你睇下你個仔大個咗之後變成點？我唔識得同人講嘢，因為我細個講嘢都會俾人鬧。我唔敢講夢想，因為冇人會聽。我選擇喺墳場呢一度做嘢，因為呢度冇人會批評我，冇人會話我做得唔夠好。但我心入邊其實一直都想阿爸話我值得被愛。你個仔冇你嘅父愛，變到好沉默。佢做墓地保安，因為冇人想做，又唔使同人講嘢嘛。係我害到佢變成咁。嗱，呢個就係你嘅墓碑啦。你啲屋企人咁差，冇人嚟拜你，你就係咁孤零零喺度啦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唔好啊，唔好啊，俾多次機會我啊，我會改噶。爺爺醒咗，見到自己返咗自己間房，跟住我冇事啦，我有機會改過啊。仔，今日我哋一齊去公園，好唔好啊？真係呀，爸爸。係啊，爸爸知道你好努力讀書，我想你放鬆下，開心過一日啦。佢哋全家一齊食早餐，爸爸好認真咁聽仔仔講嘢。今日真係最好嘅家庭日啊，老公！爸爸竟然話要陪我去公園，我唔敢相信啊！佢竟然會主動關心我，我唔知係咪真，但我好想呢一刻可以留耐啲。可能爸爸真係開始明白我。瑪麗，雖然我改變咗，但我改得太遲啦。
我最後悔係冇支持我個仔做吉他手咯。你睇下你嘅改變，豆腐家族而家充滿咗愛啦，大家都好開心。放心啦，你唔使俾圈圈綁住啦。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楊咩咩啊！原來爺爺有咁神奇嘅經歷，先改變咗佢令家人窒息嘅性格。各位家長，覺醒係會帶嚟改變㗎，真誠嘅愛可以令子女向善，令家庭重拾溫暖。後悔永遠都唔遲啊，行動先係最好嘅道歉。如果你都鍾意呢段片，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我哋呢個 channel 啦。